小朋友，今日我哋一齊嚟聽一個故事啊！呢個故事叫做《媽媽上班的路上》。媽媽每日上班呢，總係好匆忙㗎喎。小容，快啲啦，要出門口啦，快啲拖住媽媽隻手啦！小容啱啱先至洗好面出嚟，媽媽呢就拖住小容隻手呢，就出咗門口啦。因為今日媽媽喺公司裏面有一個好重要嘅報告啊！尋日媽媽呢都冇時間臨瞓前同小容一齊睇書，因為佢一直準備個報告，準備到好夜啊！小容，你今日要開開心心啊！我哋今晚見啊！媽媽呢就攬一攬小容，匆匆忙忙咁樣轉身啦。小容即刻呢喺佢嘅書包仔裏面攞出個公仔，好快咁樣塞咗入去媽媽嘅衫袋裏面。呢個公仔係尋日小容喺幼稚園嘅時候做噶。肥肥，你要幫我好好保護媽媽啊！媽媽呢一到咗巴士站，本來已經關上車門呢，突然間又打開咗喎。巴士叔叔呢就話啦：而家咁繁忙嘅時間，對門做咩又打開咗㗎？媽媽呢就趁住呢個時候即刻上咗巴士。太好啦，仲以為會錯過呢班巴士添。媽媽呢於是就鬆咗口氣，揾個位企好啦。媽媽呢就喺手袋裏面攞啲化妝品出嚟啦，因為佢今朝太趕時間啦，冇時間喺屋企化妝。當媽媽正要搽唇膏嘅時候，巴士突然間剎咗一下車喎！哇！媽媽爭啲喺個位嗰度跌咗落地啊！哎呀，唔該晒啊！咦？邊個幫我？邊個扶我呢？媽媽好疑惑咁樣左望右望，又識邊個扶我呢？但又睇唔到係邊個喎。媽媽落咗巴士之後就好匆忙，即刻去地鐵站啦。哇！好繁忙嘅地鐵車廂，竟然突然間有一個位呢，媽媽可以上到車喎，真係太幸運啦！過咗冇幾耐，車廂裏面呢，有個位喺度喎。哇！今日做乜咁好彩嘅？媽媽就即刻坐喺個位度，打算唞一唞氣嘅時候呢，唔知喺邊個地方突然間飄嚟咗一陣臭味啊！媽媽試過揞住個鼻啦，又閉氣唔唞氣啦，但係都頂唔順啊！我係今日嘅清潔精靈肥肥，我今日都會努力工作㗎。嚟啊，我哋開始啦！好啦，首先幫你刷牙先。係啦，打開嘴啦。喂，幫你剃鬚，唔好喐啦。跟住幫你洗頭。按摩舒唔舒服呢？咦，你啲頭髮都幾好喎。好啦，幫你都幾靚喎，幫你吹乾淨先。跟住呢就係時候幫你件衫噴下香水啦。搞掂晒啦，乾淨晒，祝你今日工作順利呀！辛苦晒你啦，客人，祝你今日呢有開心嘅一日。當媽媽正打算離開個位嘅時候，咦，臭味好神奇咁樣消失咗喎！就係因為咁，媽媽先可以好舒服咁一路坐到佢落車嘅站。媽媽一落咗地鐵呢，就搭上一條好長嘅電梯。一睇下隻錶，發現離上班時間係得返10分鐘咋。哎呀，弊啦！點算好啊？我係咪要跑啊？但係呢個時候，地鐵站突然間響起咗啲媽媽好鍾意嘅音樂。呢隻音樂呢，係小容細個嘅時候 BB 床上面嘅音樂嚟嘅喎。好啦，咁上到去先再跑啦。我而家要好好欣賞下呢個音樂啊！
一出咗地鐵站，媽媽就立刻開始跑啦，因為離上班嘅時間只係剩返唔到5分鐘咋。哎呀，哇！我今日跑得好快啊！可能因為沿途都有位坐，所以我今日係咪好精神呢？最神奇嘅係，連今日嘅紅綠燈都好配合啊，令到我可以好快咁返到公司。哇！媽媽快到呢，跑到好似飛咁快啊！沿途嘅人見到佢呢，哇，都好驚啊！點解佢可以跑得咁快嘅？當媽媽返到公司大門嘅時候呢，睇住 lift 門就嚟要閂啊！唔該唔該，等埋我啊！唉，唔該晒。lift 門呢果然慢慢又打開咗，媽媽就好順利咁入咗 lift 啦。今日每一件事呢都進行得好順利啊！媽媽就可以帶住好好嘅心情準備報告啦。連每次都好緊要嘅關頭，每次都會壞嘅影印機呢，今日都好乖好配合，冇壞到喎。科長，祝你今日報告順利啊！媽媽嘅同事呢都好支持佢啊，都拎咗啲熱辣辣嘅咖啡嚟同佢加油啊！但係當媽媽正要開始報告嘅時候，唔知點解媽媽突然間個腦一片空白，好緊張，額頭出晒汗，連把聲都講唔到嘢啊！點算好呢？喺呢個時候，媽媽耳邊突然間響起咗好熟悉嘅聲音喎。媽媽，你做得到㗎，只要你開始就冇問題㗎啦，你試下。媽媽一諗到小容，就即刻有咗勇氣啦。尋日晚上練習過嘅內容，一下子全部都記得返啊！哇，你表現得好好啊，金科長。真係好啦，今日報告好順利，今日嘅午餐由我請客。媽媽呢笑得好開心。呢個報告終於結束啦。媽媽呢就返到自己個位嗰度，好開心咁伸咗個懶腰。咦？呢個時候呢，佢嘅手提電話震咗一震喎，於是佢就諗住喺個衫袋度攞部電話出嚟啦。喺呢個時候，佢發現，咦？點解衫袋裏面有個公仔嘅？咦？呢個公仔呢，做得好似小容喎。呢個公仔上面寫住媽媽嘅守護精靈，佢嘅名叫胖胖，佢有超能力㗎，佢會變身做任何嘢去保護媽媽。媽媽望住呢個公仔，今日特別掛住小容啊！各位小朋友，當每日媽媽返工嘅時候，我哋係咪都會唔捨得佢啊？因為我哋都好愛媽媽，係咪呢？除咗好唔捨得佢之外，其實我哋都可以好似小容咁祝福媽媽，希望佢有順利嘅一日。因為到夜晚黑，我哋好快又會再見㗎啦。多謝大家收聽奇我媽媽嘅故事啊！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哋嘅故事，請大家記住俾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俾朋友。最緊要呢就撳埋個 subscribe， 當我哋有新嘅故事上架嘅時候呢，就會立即通知大家㗎啦。